嗰個大啲，嗰個圈大啲。差唔多年半啦，唔打啦，佢醫生唔俾我打，腰啲骨刺啦，又啲頸椎啊，有冇咁得？打唔到啊，膝頭哥又哇條標啊，哇呢個溫度好靚，哇有炒啊，唔係嘛？我話同佢打到。有冇人撳掣啊？好耐冇掂啦，對面咩？哇！可以咁勁呢個阿希痛要唔好揀嚟喎。望細位啊希！打牌啊！即係約咗啊！寫住佢。唔使要報復或者即係間得太好易俾人。佢都痛緊㗎啦，長期痛。可能上一落太多，你係波雞會伸過去俾，有機會佢埋咗木股咯。會過咩啦？如果頭先你即係唔係成，我講緊唔係呢個問題，點解我哋會招咯？佢哋招我哋唔一打波就但係如果你報好耐頭，梗係啦，我唔喐㗎而家。佢就唔會出咁上㗎啦。哦，呢防守，踢兩節波就冇問題，去到第三節就唔使浮咁咪落去咯。你再先20分鐘一節啊！但係你企死你個位咧係俾人遮住嘅，係啊。
我都知啊，但係我有請，你又唔俾我舒服，突然間執到歌冇嘢喎。哇！掂啊！呢個喂，呢個掂啊！呢個仲可以威嚟大威嚟嘅咩？呢個係，哇！仲打得我打，我唔認得大威啊！係啊，大威嚟。但係佢如果你真係好明顯，大哥話你啦，我話你打得咪好細我哋咁多，打到全部打咗幾個先。重點係你拉開人嘅。我都有跑啊！我點會咁樣啊？我跑得啊！我跑10幾個呢啲我過嚟中啊！嚇！10公喎，過嚟可以點樣做啊？但我跑步慢跑啊嘛，即係。分幾啦？更加唔使啦，咪做 set 頭咯 ，set 頭。今日自己吹啊，而家幫人做骨啊。而家做腳臂嘅，做嗰陣先啊嘛。散啦！我得平唔到啦已經。數幾分鐘就得。搭車過嚟行過嚟啊！跑過2分嘅。壁球行過嚟遠少少啦，唔使啊嘛。哦，你問我唔會快㗎嘛。我行過嚟3個幾幾沙田圍站上面嗰啲村咯。去做全一村啊？係啊。好 OK 啫。啊，特登住我附近隔離村嚟嘅。但佢架車咪擺喺我度咯。我樓下嗰家佢冇車啊嘛。好波車。我交為你，你唔用我用埋佢先啦。我話你有咩嚟，我先揾翻俾你。你用啦，佢哋成日喺度。咩啲橙色生菜嚟？頭先我先知啊。跟住藍色唔知。好波。即係你上面嗰啲又係。我啲細佬打死佢，我啲威同我打死佢，好快嘅啲細佬。我哋幫鬥快，對對都係第二。年輕嘅人哋20嚟歲，都唔難打啫，屌打咗香港隊啫，2隊都香港隊，立晒啊嘛，佢哋都立晒。所以已經冇即係冇咗競賽嗰樣嘢嚟㗎啦。嗰2隊都超晒班，而家全部都係普通生，都有球。我覺得即係好似當年南華同我哋爭，我哋邊有打啫？咁起碼要有2隊間混下，陣間冇㗎嘛。我打即係擺明南華之獨鬥。
呢個後生㗎。全部都細路仔。呢個靈通啊！我約佢，屌佢哋約咗我次次嚟都唔同嘅人。有時佢哋啊因為佢哋有啲係咩啊？自己人啊！嗰啲舊生地唔知什麼。靚波！咁啊有時有啲臨堂嘅學生嚟喺度跟下玩下。吹下水打下波，開心，唔心機，教波都唔心機，教波都俾得知道教我。呢個上個禮拜前個禮拜我見，跟住我有個 friend 帶個仔嚟學波，咁我攞啲啤酒嚟飲，跟住一路打波一路飲酒，跟住飲唔下，跟住我去咗大圍嗰間飲嘢茶，跟住又撞得到阿昌，跟住結果嗰晚坐喺度3點幾。今日唔係你，我都唔嚟。你唔叫我都唔嚟。瞓覺啦，早10點幾瞓覺。聽日唔使翻學啊嘛，係，但我都係咁早。係，今日係咯，因為入電啦，車唔見。揸電車。我係揸車，揸車。哇！衝得落去，犀利啊！呢啲，哇！直開心啲㗎你。好啦。係咯。睇我啲細路10分鐘一打嘅，跟住佢跑都跑出嚟。幾好睇嚟啊！嗰而家打齋跑都冇技術嘅。都有南蛙人，南蛙直情好啲，做打咁多隊，你睇嗰啲團，你隔2開始嗰啲，你全部都係打跑狗啫嘛，你大專都係咯，都係跑啫嘛，都冇嘢睇嘅。佢嗰兩隊勁啊，深圳啊，其實我當年帶嗰啲用咗好多啊，多咗機會，又多咗機會，跟住又操力又操得多，你擺時間多，我哋要操啲2個教練，一邊係2個教練，一個龍，一個主教，哇，幾有錢啊！間都係，幾有錢，落心，間都有錢。幾好喎！你唔識咩？我都話係啊，即係教出嚟㗎嘛呢個。即係打咩啫？即係我哋知去香港，跟住先叫佢過嚟玩啦。你話好耐冇見過佢。